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. 俾我過去啊！杯出嚟睇波啦，睇個書一齊睇，可以嘅。我又唔識買少少玩下咯。你睇波唔買波，只再飲下酒嘅。會問你咩叫越位嘅？其他你教我哋咯。睇波唔睇啊！唔係約出嚟睇下波，約出嚟玩下都係啊！真係唔係啊，買票啊，好似上次買咁咧，你買落去幾好玩，睇下抽入啫嘛，即係買個餐，話3比3陪到阿媽都幾多個人嘅啫。你幫手買下。不過如果你見嗰間酒吧同你打對台，你哇咁大聲，即係聽到對面有你邊支持你個，你邊支持你個，係如果唔係1個你就飛過嚟。覺得哎呀，好似英超嗰啲係有分酒吧㗎嘛，有㗎，世界盃就冇嘅，都有㗎，都有。唔係咁你睇下有時有啲人，即係有時睇下啲人着咩衫。你今日係紅衫對白衫嘅，你見到有條紅衫多你就買白衫，跟住你就低調啲。我睇嗰個紅衫嘅，走先，其實個衫咁頂住啊，其實係咁嘅。係啦，你係，睇下就個人嘅。我個 friend 慢狗嚟㗎嘛，買曬